開咗個飛星盤之後咧，我就睇下呢間屋咧，佢屬於邊一個格局，佢究竟係上山下水啊，定係旺山旺向？睇下個飛星盤裏面咧，有冇啲特別嘅差嘅情況，譬如呢個係可能係一個伏吟或者反吟嘅情況，入囚嘅屋。咁如果係嘅話咧，咁我哋都要做呢個風水嘅處理。呢間屋咧，佢嗰個盤開出嚟咧係非常之好嘅，佢有個父母三般卦，或者有個陰陽合十嘅話咧，咁當然我哋係要催旺呢啲咁嘅吉嘅盤嘅。咁除咗剛才講嗰幾種之外咧，咁我哋就根據翻佢呢個盤，如果佢能夠報城門缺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用呢個城門咧就吸納當運嘅旺氣方法咧，就吸納呢個未來之氣啊！亦都可以根據呢個屋主嗰個嘅八字咧，報呢個貴人啊、文昌啊、桃花同埋驛馬條件符合嘅話咧，我哋都可以報呢個五鬼運財嘅動水局，咁就催旺呢間屋嘅財氣。